其實喺今次嘅即係喺樂樂發生事之後，我應該係第一次正式訪問你。咁我都不得不提呢啲所有嘢，我唔知係計劃啊，定係即係湊巧啦。就曾經喺樂樂發生事之前，我同你合作咗一個我監製，但係你做演員嘅《天堂的畫冊》，就樹齡熱象式單位嗰個樹齡啦，就做編導。而個故事人物，成個故事就好似你之後發生嘅，就係一個鬆啲歲，大啲啦，比阿樂樂大啲，就發現自己有腦癌嘅細路仔，屋企人點樣面對，係咯，即係我諗係前後幾個月之後就收到，即係睇報紙收到見到你嗰個新聞嘅時候，我淨係覺得好愕然。咁都唔知啦，呢種種嘅嘢，因為我哋喺信徒嚟講，我哋都相信係有佢嘅心意喺裏邊嘅。我想知道你心目中喺聖經裏邊你最感動或者你最欣賞嘅人物，連同佢嘅故事係咩呢？嗱，當然即係如果你係切入自己嘅個人感受咁嘅亞伯拉罕啦。咁但係你話如果我其實亞伯拉罕都幾似即係我哋人嘅啫。佢之前即係而家就叫做信心之父啦。之前佢都做咗好多冇信心嘅嘢啦，出賣自己老婆啊嗰啲。即係我哋人就係咁樣嘅，即係我哋人就係成日做埋呢個即係看似係掂嘅，其實即係裏邊都好多唔掂啊。咁我就冇佢咁咩嘅，即係肯定未去到佢嘅層次嘅，即係要將自己嘅仔獻祭咁樣。我好老實，真係做唔到但係如果你講聖經人物，我就會我會中意大衛咯，即係佢因為男人都係想有啲英雄感，即係覺得咁英雄，即係雖然佢咩英雄啊？你講要解釋下先。哇！即係聽嘅未必真係信徒嚟嘅。你細個就可以同啲獅子搏鬥嚇。巨人你又唔怕，咁你仲唔英雄啊？即係又可以即係有份勇氣，統領以色列咁耐，同埋係咯，出生入死打咁多仗，咁呢個係即係我哋作為男人係會有個羨慕喺度咯，即係咁，但係始終佢都係人啦，咁佢一生裏邊都犯咗好多錯，咁亦都俾我哋一個警惕喺度。與此同時，亦都俾我哋嘅出路，即係佢都有跌倒嘅時候。當然呢個係成為我哋嘅警惕，但係就算我哋有朝一日真係都會跌倒嘅時候，我哋都應該有個出路咯，即係都可以去返神嗰度。咁呢個唔係一個藉口，即係唔係話你成為你嘅藉口就可以放任咁樣去任意妄為。咁但係如果冇呢個出路呢，人就好慘咯，真係。我哋需要戰戰兢兢去生活啫，但係都唔敢包我哋係咪有跌倒嘅一日㗎嘛。好，其實最後你頭先講呢一句，我其實最後個問題就係話啦，演員你都好成功啦，即係已經即係冇人懷疑你嘅實力。但係我自己有時懷疑自己咧。咁但係你有冇信心做一個好嘅門徒呢？往後嘅日子咁。我會盡力去做咯，但係你話有冇信心？信心就一定要有嘅，但係唔好咁誇話自己100%。其實喺你嘅界定裏邊，一個好嘅門徒應該係點樣？唔失見證嘅一個好門徒。咩會為之唔失見證啊？即係十戒唔好犯。反為我覺得唔係呢樣嘢喎。咁係咩呢？我犯10戒都唔緊要，我仍然願意返去神嗰度。所以我話我唔可以100%靠自己嘅，即係自己係靠唔住。但我要有信心去行，但唔等於我放棄，我唔行啦，我橫掂都唔得啦，即係唔係咁樣咯。即係我知道我自己係要咁行嘅，但係我亦都相信靠我自己係未必行得晒嘅。
咁但係好彩，佢仲有一道門俾我可以開。當我真係跌倒嘅時候，我唔會咁放棄自己咯嚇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信仰，即係基督教信仰一個，亦都我以前唔信，即係以前令我唔即係佢抗拒嘅原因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。哇！你即係咁都你哋講晒啦。咁但係呢個正正就係一個好嘅係咯。好真實嘅。係啊，即係你唔好相信你自己一定可以哇講到天花龍鳳，我靈命幾咁咩都唔可以咁擺喺自己個位嗰度。你承認你自己係軟弱嘅啫，但係你要對自己有要求咯嚇。咁我覺得係咁樣嚇。OK，今日多謝晒智叔，Thank you。